What's up, guys and girls？ 我係小島單車阿島啊！上次出咗阿蘇山嗰條片之後咧，有幾位師兄都話想知道更多關於呢一次行程嘅資訊，咁所以咧我就再拍多一條片出嚟講下啦。咁首先講下 plan 呢一個單車行程嘅歷程啦、步驟啊。今次嘅旅行咧，我係先決定咗去九州先嘅，然之後先至睇當地有啲乜嘢嘅單車路線係值得踩下咁樣。咁啊俾我發現咗阿蘇山，因為我記得我喺香港有一個車友曾經踩過一次破2000公里嘅單車旅行喺日本嘅。咁佢喺阿蘇山上面有啲難忘經歷，咁所以我就決定咗今次嘅行程咧就會係阿蘇山啦。咁然之後我就 search 下阿蘇山呢一帶有啲乜嘢踩 road bike 嘅車友會踩嘅熱門路線啦。咁即係等於係揾下有冇風中劍啊、如來神掌之類嗰啲咁樣嘅嘢，滿足到踩車嘅慾望之餘咧，又有啲觀光嘅成分喺裏面嘅路線。咦，我係咪舉錯咗嚟？嗰兩條路線好似冇乜觀光成分。咁睇完之後咧，我就再去 Google Map 上面走咗去紅本附近啦，然後揾 Road Bike Rental 即係租公路車。咁佢又彈咗幾個 result 出嚟啦，咁再深入調查一下，包括佢嘅價錢啦、地理位置啦、休息時間等等嗰啲嘅因素，咁就試下決定係聯絡 Specialized。咁佢哋個網站有話咧，如果想 book 租車就打電話或者 email。咁但係我人都唔係喺日本打乜鬼嘢電話，咁所以就 send 咗個 email 説明來意啦，問下我想要嘅日期有冇車可以租啊，同埋可唔可以拎自己個 lock 搭嚟換，呢個都幾重要嘅。佢哋大概1日左右就回覆咗我啦，睇清楚車店嘅公休日期同埋營業時間，再加埋頭先 search 出嚟嗰個單車嘅路線啦，咁兩個夾埋一齊嚟到考慮，就決定咗租車2日踩阿蘇5嶽一州呢條路線。咁同時亦都決定咗，我係會拎架車去搭 JR 去到阿蘇站，我先至開始踩，亦都睇埋 JR 嘅時間表，確定成個 plan 係 work 嘅，咁我就 email 覆翻間車店確定係租車啦。咁第二就講下我帶咗啲乜嘢去啦。首先車衣啊、車褲啊呢啲就梗係噶啦，頭盔就我自己嘅 lock 搭啦、lock 鞋啦，仲有六角匙啦。我平時出去拍片嘅攝影器材啦、馬標同埋馬標座。風褸、袖套、腿套、base layer 等等全部都帶晒嘅。咁因為前面我講嗰位車友咧，佢喺阿蘇山嗰度實運，整踩過一次破2000公里嘅單車旅行喺日本。而我亦都唔清楚5月喺山頂會係幾多度，咁保險起見咧，我乜都拎晒。但係有一個敗筆嘅事情就係我冇拎到車燈，我竟然冇諗過佢租車係唔租燈嘅。雖然我就冇任何計劃係天光前或者天黑之後踩，個規矩亦都冇話過要幾大霧先至一定要開燈啊。咁但係大家睇到啦，山頂嗰個咁樣嘅情況咧，冇燈就的確唔係好理想。咁下次我出國踩車，我一定會記得拎燈噶啦。第3樣啦，拎火車搭 JR 嘅規矩，拎火車搭 JR。第3啦，拎單車搭 JR 嘅規矩。對於台灣嘅車友嚟講咧，就好簡單，就等於你係搭高鐵一樣嘅，拆前碌入車袋咁就可以上車噶啦。咁但係對於香港嘅車友嚟講咧，車袋呢個 item 咧可能就會比較陌生。咁你可以上網買啦，或者去到日本先買都一樣係可以嘅。咁車袋呢樣嘢日文咧係叫做 Linko Bag。有一樣嘢要特別提醒大家啦，架車未必有快拆，好似今次我租呢架車咧就係咁樣啦。咁所以六角匙睇嚟係冇用，咁但係請大家記得拎 You can thank me later。第4樣啦，關於後備嘅計劃啊，其實我喺未出發之前同埋去到紅本落大雨嘅時候咧，我前後我生咗好多個 Plan B、Plan C、Plan D 出嚟㗎啦。喺正片裏面都有提到啦，我係踩咗一半先至決定完成晒成個圈佢嘅。咁如果完成唔晒成個圈，個後備計劃又係點樣呢？嗰時就係諗可能會喺南亞蘇鐵道嘅某幾個站嗰度搭車翻去紅本啦。咁但係呢條線咧1-2個鐘頭先至有一班車，最重要唔係 JR 嚟喎。咁所以我查咗好多嘅時間表。如果連個火山口都上唔到，要折返亞蘇站啦，咁點呢？如果落咗山就結束，喺邊一個站上車？幾點鐘有車呢？如果我踩晒成個圈，我最遲要搭到幾點鐘喺終點站開出嘅火車呢？呢啲咁樣嘅 contingency plan 全部咧就一早都有晒㗎啦，結果全部都用唔到，好事嚟嘅。咁以上就係我今次去紅本租車踩上阿蘇山嘅成個準備啦，希望可以激發到大家出國旅行嘅時候，想揾下單車路線踩下嘅話，就唔會唔知道個 planning 應該從何做起啦。最後我喺條片嗰度咪要大家估下租車租2日係用咗幾多錢嘅？個答案係21,800英，包括保險。中意呢條片幫我撳 like、撳 share、撳 subscribe。我係小島單車阿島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